好啦，啱啱睇到新聞咧，鄭秀文咧就走出嚟咧寫一千字文咧，話俾大家聽咧，就佢係有捐到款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鄧兆尊咧就話咧，佢老豆咧教落咧就千祈捐錢咧就唔好同人講。咁啊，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咧，好多宗教教我哋啲咩？就係咧做任何善事，如果具名嘅，其實係冇任何福報，又唔可以話為咗福報而去做一個善事嘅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係覺得咧，如果啲明星如果係一連串一個連鎖式咁樣捐款咧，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因為咧好多譬如可能粉絲啊啲 fans 見到啊我個偶像都捐咁多錢，咁我都去捐啦。咁其實咧係一個好嘅反應嚟嘅，所以我認為咧未必係冇福報嘅。咁但係老實講，我話啫，個天係點樣處理啊，真係唔知啦。即係我其實相信咧，鄭秀文咧係知道聖經亦都有講咧。你唔好喺人哋面前做呢啲善舉，唔好喺人哋面前咧就話周圍話俾人聽我做咗呢件善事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係鄭秀文咧，我就真係唔會出個千字文，亦都唔會解釋我自己捐咗幾多錢嘅。因為我覺得咧為義而受迫害的人是有福的。就算係啲網民點樣去話佢淨係識祈禱冇捐錢，即係我覺得佢都唔好走出嚟解釋寧願唔解釋，寧願受晒佢因為個人都知道，即係講真，佢未講之前咧，我已經覺得。鄭秀文點會唔捐啦？係咪？道教教我哋係積陰德啊嘛！你凡係所有周圍話俾人聽嘅所有善舉，其實你都係積唔到陰德嘅。咁但係我係慶幸，即係好多嘅明星出嚟捐錢啊，我覺得都係一件好好嘅事。好，我係商道嘅 James，加油！